廣州人無雞不成宴，白切雞咧就係燒鵝佢哋嘅招牌，有帶子，個殼都咁大啦，你諗下唔誇張㗎。呢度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啊食唔晒會係會帶走嘅嚇，仲有咩美事啊？觀眾大家好啊！咁啊突然間翻咗嚟廣州啊嚇。咁啊，其實咧，因為差唔多到冬至啦，咁啊已經翻咗嚟廣州2日㗎啦。咁啊，呢集影片咧會提早播放嘅，咁睇完之後先至翻去惠州啦。咁啊，點解會提早翻嚟嘅？點解要提早播放咧？其實因為係冬至。今次我哋嘅行程咧，都係因應住喺冬至之前咧就翻嚟廣州嘅。咁都睇得奇怪，冬至。有啲人可能會話：好耐未聽過咯喎！有啲咧又可能會話，淨係喺首歌度聽過，甚至乎有啲再後生啲聽都未聽過㗎嚇。咁我哋亦都會有一種説法叫做冬啊。咁呢一年之中咧，會同屋企人食飯會有幾個日子啦，固定嘅。譬如話農曆新年啊、除夕啊咁啦嚇。另外一個就中秋節啦嚇。其實咧仲有一個咧固定會食飯嘅咧，就係冬至啊。咁今日咧就帶大家喺附近行下。咁其實今晚咧亦都約咗屋企人啊，即係我哋一家3口咧，同埋阿爸阿媽、我阿爸阿媽同埋阿舅父去芳村食晚飯嘅。而家未夠鐘，喺附近行下先。呢度係康王路，咁帶大家去龍津路市場簡單單睇下。係咧，我哋今晚食飯嗰度你要揸車去，車就喺頭頂嗰度停住嘅啫。而家去龍津路望一日日太早啦，未夠鐘啊！常冬至咧都係每年嘅聖誕之前㗎，12月21、22、23呢幾日嘅。咁今年好似係星期日嗰日星期日係冬至嘅。咁冬至咧其實對於我哋中國人意義都係好大㗎。大家可能會留意得到喺我哋北半球嘅話咧，廣東啦，整個廣東地區都係㗎啦嚇。去到有一條線經過叫北迴歸線嘅，其實太陽咧咁佢係喺北迴歸線同南迴歸線之間行嚟行去㗎嘛，係咪？咁咧，其實冬至嗰一日咧就係1年之中日照最短嘅時候嚟㗎。個地球嗰個太陽咧就去照到南迴歸線，即係澳洲嗰邊啊，應該澳洲啊嚇。開始翻去過嚟北迴歸線㗎啦。咁所以咧。呢一日咧，就喺我哋中國嘅曆法裏邊咧，24字裏邊咧，就意味住已經度過咗就最凍嗰一日㗎啦。太陽照就一定少個月凍㗎啦嘛。但係又好似唔係好凍啫喎，廣州。究竟點解咧？等陣請教下啲長輩咪知咯。嗱，你睇下呢個哥幾，再整條短褲，其實都唔會凍親㗎，但係一邊又係賣住羽絨㗎喎。今年咧算係比較溫暖嘅。以前咧過冬咧冬至啊，我哋會叫過冬，咁咧係一個比較隆重嘅時候嚟㗎。一到差唔多過冬咯喎，咁咧就會同屋企人啊、嗰啲表弟啊、同細佬啊聚埋一齊食飯，好開心嘅。而家其實就少咗㗎，因為啲姑姐啊、叔啊年紀都係會比較大，咁通常都係同翻自己阿爸阿媽食嘅啫嚇。睇下做冬會有啲咩食啦。奇怪點解你會咁講？其實通常咧以前咧我哋會喺屋企煮飯㗎，最多梗係食個臘味飯啦嚇。食完飯就會有湯圓，以前物資冇咁豐富，唔係咁容易食得到湯圓嘅話咧，係真係等到過冬或者正月15先至有得食㗎。而家又日日食都得啦嚇。久而久之，大家忙啦，咁點辦咧？飯就要食嘅，要聚嘅，但係咧就去餐廳食啦。譬如喺前邊嗰啲，睇下有咩餐食啦。津路其中呢間比較出名嘅道軒，但係都睇唔到需要話冬至嗰晚有預約嘅喎。喺呢度啦，都係先到先得，你可以打定電話過嚟 book 咯，就冇話再分2輪啦。有時候會有分，但係呢度冇啦，睇得出係，因為佢如果有分2輪咧，佢會寫得清清楚楚。
咪到時嚟到你同個客講話，你食到7點好走啦，咁客人唔制啊，呢間係冇嘅。再嚟咧，超市會有啲咩賣咧？通常我哋會買啲生菜啦，擺到滿啦，打火鍋。不過今年應該唔使啊，咁詭異。另外仲有湯圓啦，以前咧食湯圓係真係自己猜，不過我都係見過一次嘅啫。咁阿媽同阿七嬸啊，咁喺度猜湯圓，都係擺粒糖入去裏邊嘅。之後咧，好似外婆猜過一次，好細個嘅時候嚟㗎啦，即係40年前嘅事啊！而家講緊係嚇，我仲係 BB 嗰陣開始知道湯圓啊咁樣嘅。咁其實而家咧都係去超市買嘅，其實琴晚都買咗㗎啦嚇。都仲有點都得喎，排隊飲完茶出嚟，好多遊客。就往前邊進發，前邊有市場，我哋去市場嗰邊睇下。呢度咧就係食雞專門店啦。咁都睇唔見話冬至要分2輪喎，係嘛？火鍋就有啲咩火鍋食啊？雞煲啦，108，抵食喎嚇，抵食喎。有燒鵝38，咁其實都可以嘅。不過冇嚟叫阿爸阿媽嚟呢度食咧，同埋今晚嗰度 book 到位嘅，不過可以嘅。今年咧做冬嘅氣氛唔係好濃啊。其實今日星期5，如果係今年做冬要食飯咧，其實都會食嘅。因為點解我哋屋企提早咧，星期日晚食咧，就係個女啊要去香港睇演唱會啊，咁到時星期日又話怕人多咁解嘅啫。我哋喺市場行下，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市場啦，又嚟行下睇下有咩賣啦，睇下會唔會有市民買定啲嘢食做冬。其實我覺得機會唔係好大嘅嚇。湯圓可能會有人就團定啲，但係其他應該唔需要。其實講過啦，做冬而家咧，好多人都好懶啊。即係如果係諗住同屋企人食餐飯聚一聚嘅話咧，就預示住農曆新年差唔多到咯喎。咁但係今年咧，農曆新年咧又會比較靠後嘅，可能正因為咁咧，氣氛唔算太濃啦。咁但係冬至咧，其實就每年都係差唔多固定嗰段時間嘅。我哋喺度過咗馬路先，同大家慢慢講。龍津路一如以往咁多人啊嚇，我係買鴨嘅，即係星期5買定啲翻去咁咯喎。不過即使真係唔會聚咧，都係會買啲燒肉翻去拜下神咁啦。退一萬步，就算唔拜咧，都擺碟燒肉都要吧，係咪？廣州酒家就會賣湯圓噶啦，買1送1，嗰本抵買喎。西華美食買定啲斬料，買定啲燒肉拜神啦。斬緊燒肉啦，幾大嚿燒肉。呢度啲燒鵝都唔錯。呢亦都會有一啲家庭咧，佢嚟自北方嘅習俗咧，係會中意食餃子㗎。我哋南方就冇呢個習俗啦嚇，北方凍啊嘛，所以幾時買餃子都得嘅。買咗好多生菜翻去打邊爐火鍋，不過咧好鬼熱嘅今日，即係之前仲咁涼爽嘅，其實都唔知有冇必要再火鍋。係啊，個記外套都要除埋啦。市場算唔算多人咧？還好啦，因為收工嘅人仲未到，而家都連就嚟4點嘅啫嚇，未有人收工，所以人唔算太多啦，都好耐未嚟過啦。暫時覺得都係正常啦，唔算話特別多，又或者係氣氛特別濃，冇呢種感覺咯。
該係嘅，要嚟買嘅都係嚟買，呢度賣緊羊肉，最多人排隊㗎啦。賣水果咯，係啊，好平啊！我見到。10蚊4斤，梗係抵買啦！如果唔係今晚食飯，我都買啲嘅。一如以往係咁多人啊嚇，龍津路市場就係咁嘅啦。大家買定啲翻去冬至同屋企人食飯，就算唔聚食餐飯都冇問題嘅。買定啲海鮮蝦22蚊斤嘅，抵買啊！大閘蟹11蚊都有啊。呢邊就賣羊肉嘅。平時就賣水果，而家就賣羊肉咯，咁樣喺度斬嘅，30蚊一斤，唔算貴嘅。因為今年唔算太凍啊，有啲24都有。嚇？買花呢檔其實不嬲都係咁多人㗎啦，冇話因為做工就多人啲嘅喎，但係都算多啊，我覺得擺入多啲貨啦，可能老細。咁啊，基本上帶大家睇過啦嚇，唔算話特別，因為冬至所以多咗人買嘢咯，都係一樣係咁多人嘅啦。我哋行去停車場嗰邊，都係一如以往咁多人嘅龍津路。我哋去埋前邊嘉華睇下，喺度過馬路。呢度賣臘肉嘅，呢檔變咗，以前係賣豉油嘅，成日變嗰啲臨時租嘢。就唔好食嘅乜嘢？超多人，龍津路市場幾時都係咁多人。因為正如先頭所講啊，可能有啲街坊就唔會咁早買定啲肉啦，可能係因為有啲咧同屋企人出去食飯又唔使咧咁啩。同埋呢個無水蛋糕一路又係喺度排住隊喎。唔係㗎，佢係要有啲屋企咧咁啊，可能細路仔個孫啊讀書啊，咁啊唔係個個個個星期翻去睇阿爺啊睇阿嫲噶嘛，咁啊可能今個星期6日趁住做冬咁啊過去探阿爺阿嫲啦，咁都係有好似我同阿舅父咁啫嘛，包括我阿爸阿媽都係因為咁樣先至喺肇慶翻嚟啊嘛。如果唔係，可能又遲啲嘅經濟唔好，所以個個都唔做冬唔出去食飯嘅。農曆新年嘅肯定要嘅啦，又唔排除呢個可能嘅，或者懶。但係呢度就火爆啦，越嚟越火爆啊！仲火爆過以前，仲係星巴克嗰陣啊！哇，全部排隊買燒肉啊！唯一一個咧感受到話，冬至可能要同屋企人食餐飯喎，買啲燒肉翻去拜神，我就係呢個情景啦，我就係見到。幾誇張排晒隊喎，4點啫，呢度仲有工程添，斬下啲樹佢啊要。廢話少講啦，我哋都要去食晚飯嗰度，因為咧其實就唔使咁早去嘅，但係咧我怕塞車，早啲過到去嗰度等住好過啦咁咯。餐廳係5點鐘開門嘅，咁阿爸阿媽同埋個女咧就會同阿舅父一齊過去咯，個老婆咧就自己過去啊，咁啊我啊揸車過去，係嘅，分開唔同一齊過去。我終於到咗啦，嚟得有啲早，繼續講翻先頭啲古仔啊。咁其實我準備咗啲資料㗎嚇。咁我哋咧成日話冬大過年，大家知唔知點解咧？咁話說原來啊，以前啊喺商朝啊同埋周朝嘅時候嘅秦朝嗰陣啊，都係以冬至呢一日作為係過年嘅，即係已經周而復始結束嘅嗰陣未有公曆㗎嘛，未有1月1號呢啲㗎嘛，
咁係以呢一日作為過年嘅。咁直到漢朝漢武帝咧，先至將佢改成係一個農曆啊，去到除夕嗰日先至為之叫過年。咁咧，然之後咧，同大家講下有咩食咧，先頭講得唔係好清楚。首先咧，我哋食係肯定會有湯圓啦，之前講過，咩仲有糯米飯都係會呢日食嘅。不過通常咧，我印象中糯米飯咧都係會好凍嘅時候。大家睇下我今日着到，其實係好熱嘅今日。即係我先頭又着住外套，但係嚟到真係頂唔順。包括先頭行過嗰個歌記，你睇見都係着住短袖。今年係好反常嘅。咁我哋咧長輩咧就會有種説法㗎。嗱我係咁分析㗎嚇。嗰種説法係乜嘢咧？就係話過冬嗰一日，如果係落雨嘅話咧，農曆新年嗰日就唔落雨嘅。過冬嗰一日，如果係熱嘅咧，農曆新年就係凍嘅。咁樣嘅，因為我認為啊，一個正常嘅氣温咧，佢一定係會有凍嘅時候㗎。咁咧，我哋咧從呢個角度咧就去分析得到啦。今年農曆新年期間，好有可能又凍又落雨啊！唔知大家覺得我咁樣講啱唔啱啦？但係一個小小嘅事情咧，就係今朝而家拍攝緊呢一日啦嘅朝頭早嗰陣咧，其實落咗好大一場雨。有一種説法就係社交媒體就話佢係原先係會落雨嘅，但係經過人工降雨，令到佢再空氣潮濕啲啊，有一種咁嘅説法。但係無論如何都好，今朝有落雨，但係我認為總體上都唔算係有落雨㗎。咁如果你話各位翻嚟遊玩，你就可以以呢個作為一個參考啦。我想農曆新年翻嚟廣州玩，會唔會落雨咧？因為你嗰個唔會預計得到咁長時間嘅天氣預報，就靠呢一啲人去估計啦嚇。咁再嚟就係講翻食啦。如果外省咧，可能佢係會食餃子㗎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原來醫聖張仲景咧就話啦，為咗大家即係北方好凍啊嘛，唔好凍大家耳仔咧，咁就用羊肉嚟驅。大家可以想象到北方好凍嘅喎，要戴住嗰個套咁樣套住耳仔先，因為隻耳仔唔知道凍啊嘛，甩咗咪弊，係咪先？所以咁咧就要食一啲羊肉嚟保暖。先頭我哋咪經過市場見到嘅，好多人買羊肉嘅，廣州人都食羊肉。不過外省咧就會食羊肉餃子。湯圓咧呢個係普遍係習俗嚟嘅，寓意咧團團圓圓啊。咁廣州人咧依舊咧習慣喺冬至就食一碗甜嘅湯圓嘅，臘味糯米飯啊，各種都係會有落啲蝦米啊，落啲花生啊、冬菇啊，咁好味啊。咁如果喺東莞咧就會食冬團啊，冬天個冬啊，用糯米粉包住嘅，鹹或者甜嘅都會有嘅嚇。咁如果係中山嘅水腩，有少少可能似水菱角咁嘅東西，我哋之前係食過㗎啦，都幾有趣，同埋炆鵝啊。佛山咧就食鬆糕啊，以呢個高升啊嘛嚇。咁至於我哋今日食咩咧？唔記得同大家講。咁咧而家即係始終都好多人咧篤信呢個風水命理，就算你唔去做太多嘢，都仲會可能會話犯太歲啊嗰啲咁樣嘅喎。咁咧有懂行嘅人士就同我講過，其實一過咗冬至嗰一日咧，譬如話我24年係犯太歲嘅，一過咗24年嘅冬至嗰一日，咁咧就其實就當可以係過咗噶啦，即係過咗犯太歲嘅時候噶啦，咁樣講。咁我用我先頭所講嘅分析就話，會唔會係嗰個太陽咧就開始翻嚟啦？咁咧就換言之咧就係周而復始過咗嗰一日咁樣咯。因為你古代其實所有嘅曆法其實都係睇太陽同月亮嘅啫嘛，係咪？咁佢嗰啲古人咧，佢係有辦法去計量得到太陽究竟今一日係日照時間幾多。咁作為一個統計學統計，原來去到嗰一日咧，或者嗰幾日咧，就係日照時間短。呢個係絕對可以做得到，唔需要好精密嘅科學儀器啊嘛，係咪？睇有咩食咧？我諗燒鵝嚟到呢度應該係要食嘅，呢個同冬至冇乜聯繫啊嚇。呢個係88蚊一嚟，178蚊半隻，呢啲就喺門口燒㗎啦。咁
真鵝嚟㗎嚇，唔係話攞個鵝頭搭落去啊，攞啲鴨肉咁樣賣50蚊，市場賣20蚊，無謂啦，係嘛？呢個真鵝肉嚟嘅。雞啊，隻雞咧，廣州人又點能夠唔食雞咧？佢有幾種辦法喎，隔水蒸竹林雞，但係咧要等30分鐘，160蚊一隻啊。咁啊白切竹林雞，白切嘅，但係80蚊係半隻。咁仲有金針雲耳竹林雞，佢哋主要係賣竹林雞啊。雞咧喺竹園嗰度跑嚟跑去，竹園下邊咧其實係好多嗰啲蟲啊，咁啊俾啲雞食，咁咪走地雞啦，有燒味啦、叉燒、大腸同埋豬頸肉都有嘅。咁啊價格就係最貴係大腸咯，66蚊。乳鴿嗱，呢個係乳鴿嚟嘅，33蚊隻，呢個唔算貴嘅嚇。仲有燒肉，黑松露燜洋山線雞，我中意食洋山雞，大家都知嘅啦，148蚊半隻，哇都唔平喎。呢邊咧，如果你唔想食燒肉咁啊，可以試下鹹豬手啦，88蚊一粒。如果人少啲冇辦法，咁咪作雲吞咯，咁啊有啲嘢炸下咁就得㗎啦。有海鴨，即係喺個海邊生長嘅鴨喎，嗰啲肉質零舍唔同嘅，係會有一種難以形容嘅香味，因為嗱佢係食啲魚仔啊，海邊好多魚仔啊、蝦啊咁樣大㗎嘛。鮑魚燜雞、走地洋山線雞，隻洋山線雞，又或者係竹林雞，80蚊咁樣加落去咯。老婆嚟啦，喂，我已經坐低咗啦。榮華富貴個榮啊，榮華，你入到嚟揾下望下見到我㗎啦，係啊。榮華一入門口轉左，係啊。睇下有咩食先。竹絲雞，廣州真係好多人中意食雞喎嚇。燉老雞、豬肺湯，不過呢個貴啲嘅，118一頂。第一次喺其他人口中聽到冬至2個字。阿部長姐姐話：冬至嗰度係咪冇位啊？咁啊 full 曬啊嚇！幾大張台，一早 book 就有呢個好處啦。因為隔離嗰個有無骨順德魚，順德無骨魚。師傅揸住靚魚啊，好多做法嘅，砂鍋啫，有醬冇醬，咩都有啊！咁順德人食魚梗係叻啦，食魚就好似我哋廣州人食雞咁。有爽鱔，不過呢個時價啦。爽鱔咧做得好食，唔好食好鬼難食嘅，呢個唔知啊嚇。鹽蒸山坑鯇88，極螺士蝦呢啲啊海鮮啊，淡水游水嗰啲咯。仲有姐姐煲，吸引喎，蒜蓉蒸開邊螺士蝦都係市價。幾錢啊？市價咯，係市價啦，係啊。仲有好多喎，臘鴨煲咁啊！如果有糯米飯，可以叫糯米飯，不過應該係冇嘅。啲細路最愛嘅清補羊肉煲，佢哋嘅餐食係好多㗎嚇。有順德風味。喂，現金埋單先至有嘢送喎。姐姐煲牛尾煲啊！呢個係牛尾姐姐煲，正喎，鑊氣十足。有咖喱海鮮，哇！酸菜魚、蒸肉丸，老婆嚟咗啦，好熱係嘛？仲有蒸包、啤酒，咁啊等齊人先點餸啦。Hello， 我哋又點好餐啦，咁啊諗住過嚟睇下條橋着咗燈未？真係着咗啦。因為冬至啊嘛，咁所以咧嗰啲太陽落得特別早，盞燈啊特別開啊，學董橋幾靚喎嚇。咁啊呢度係一個碼頭嚟㗎，咁但係咧就唔係公眾碼頭咯，話咗咁大兩個字寫住香港添。佢哋應該係呢個珠江夜遊。咁咧就假裝一個香港風格嘅餐廳咯，對面好靚，睇唔睇到？着咗好多燈，嗰度咧就係上次我哋食嗰個西餐嗰度啊，即係太古倉啊，就係嗰個位置啦。呢個最靚。
鬼靚。因為佢啲識咁樣㗎啦嚇，可以整到。以前咧喺呢個位置啊係有餐廳㗎，即係佢哋會將啲餐台擺埋出嚟呢度㗎，全部坐滿嘅。咁但係而家可能法例唔俾，唔知啊，咁啊冇 set 住喺度咯。廣州人無雞不成宴，白切雞，尤其咧係啦嚇。通常咧傳統食飯咧，就算你真係食唔到雞咧，你就唔好叫半隻一例嗰啲嚇，就叫翻一隻。尤其今日成家人坐齊食飯，雞就一定要一隻，魚就只另一條，其他咧都問題唔大嚇。但係呢兩樣記住啦嚇。第二個咧就係燒鵝，佢哋招牌嘅燒鵝係招牌一嚟，燒鵝睇落幾靚喎，肥啲，係佢逐隻咁樣燒嘅喎，自己燒嘅喎，唔係掛翻個鵝頭啊扮鵝嘅噃。佢下邊有個爐熱住嘅燒鵝唔凍得噶嘛，試下先。不過佢呢個部分咧嗱。批咗啲肥膏出嚟嘅，個皮係脆嘅，睇就知靚啦。有啲人話係鴨皮，其實唔係啊，佢個鵝頭另外買做咗滷水啊。仲有呢度咧，個鵝頭咧要另外買嘅，25蚊一隻係嘛？好靚啊！咬落去咧，啲鵝肉咧有汁水出嚟嘅。燒鵝通常都係要喺翻自己鋪頭有得燒嗰啲嘢，一定唔會難食嘅。衰極都有個譜嘅。可能做翻潮州滷水啊！做潮州滷嗰啲一個鵝頭10幾蚊，點翻少少酸梅汁。潮州滷我中意食鵝頭。幾次嚟到都食唔到呢啲燒鵝，人少啊嘛，冇辦法。今次人多，叫咁同埋咧，阿舅父咧經常喺呢度食飯嘅。呢度拆魚羹亦都係好好味嘅，不過可惜今日冇叫嘅。我哋都食過啊。食過係嘛？魚羹雞粥。係。拆魚羹同雞粥，咁做咗拆魚羹咧，我哋當食過呢度嘅拆魚羹之後咧，食其他咧，覺得好似爭啲咁啊，永遠都係嘛。接嚟試下個雞，佢全熟嘅喎啲雞，係嘛？如果蒸雞就要雞種咧就係用竹林雞啊，啱先同大家講過㗎啦。咁啊，白切就即刻就上菜啦嚇。咁如果係隔水蒸咧，要等半個鐘㗎嚇。咁啊，睇你點樣喜歡啦。有啊，蒸雞啊，健康啊。我諗住就食呢啲餐就費事嗰啲。醒咗。如果係同屋企人聚餐大時大節呢啲咧，個雞咧最好就成隻見得翻，就唔好話嗰啲銅盤蒸。斬碎咗蒸嗰啲就冇咁好嘅，好爽脆喎啲雞皮都啊，呢個通常攞背咧就係，退一萬步真係冇燒肉都得，但冇雞啊唔得嘅，拜神嘅，咁最好兩樣都有啦，幾好啊雞。骨都有味，同埋啲骨夠硬啊！雞皮好爽脆，又唔會太肥。竹林雞咪就係走去嗰啲唔係養到肥晒嗰啲肉肥雞嚇，可以啊，爽脆。爭啲攞咗自己嘅筷子添，試夠呢啲部位啊嘛。點啊？6點38分，呢一個偏廳啊，已經全部坐滿啦。試埋呢嚿，芳村越嚟越旺啊！少少行幾百米咯。呢度附近有地鐵站，行幾耐你先行？800米嗰啲。行10零分鐘。條路好唔好行啊？好啊，好行，即係人行道。
對面有一間好靚嘅麥當勞沙爹。可以，都唔會太鹹啲肉，呢豆腐就最鹹嘅可以嚇，仲食得到。呢店啊都幾過癮，遲啲佢嗰度又開埋嗰個咩萬象。係啊，過幾日啊就開啊萬象城啊，同埋山姆啊太古匯啊，仲太古里啊，係咪衰晒嗰度啊？係啊，唔係㗎一路係啊，衰晒。隧道口嗰度，佢就衰晒啦。我舅父講衰晒，即係碎晒啊！呢個衰晒。一樣賣晒啊！嚇？一樣賣晒。幾十萬一幫我喎。係啊，最低都要成千萬一間。最低買晒。嗰間買晒。佢係咁嘅，賣樓都係放一啲出嚟，一放出嚟就賣，一放出嚟就賣。我就唔買，有錢我都唔買。60幾層你上去住咧，稀缺啊嘛，有錢佬中意啊嘛，睇煙花啊嘛，我都怕㗎。牛尾煲亦都嚟埋啦。大隻點咁多隻嘅？哇，咁大煲喎！仲有街市都係嘅，開熱咗咁大隻嘅。嘿，仲有帶子，個殼都咁大啦。你諗下好誇張㗎，呢度係6隻90蚊一大碟，整好晒啊嚇！哇！一大條，你喺海鮮市場買翻嚟你都幾靚喎，幾肥啊，幾大幾厚肉喎，佢唔係瘦嗰種喎，雖然特價。趁熱唔好客氣啦，嚟得都好有心思，唔係嗰種亂晒龍蒸到嗱。首先第一佢會起咗出嚟先。擺翻上去，咁下邊咧就墊一啲粉絲，咁你又可以咁樣食啊！一走啦，7蚊半一啖，咁大隻嗱，抵唔抵食啊？哇！點會上菜啊？而家可以好難蒸熟同埋好韌㗎，咬唔開㗎。好亂啊！唔會咬唔開啊，唔會話個火候控制得好好啊！阿舅父仲透露咗呢度老闆好似係順德人啊，係嘛？怪唔得。哇！啲蒜蓉又唔會太鹹，又唔會太油。同埋咧有少少有膏，但係就唔算勁多膏，有啲成嚿嗰個膏喺邊嘅，可能時節關係，但係都蒸得好好。有時候咧，即係自己屋企煮啊，咁梗係火候冇啊師傅控制得咁好啊嘛，個爐又唔夠熱，咩你係會蒸得熟啲，過咗火嘅，呢個絕對唔會。如果大同酒家食唔到咁多。係，大同酒家仲要坐得好逼傑。大同酒家上次都冇咁多人食咁，而家最初我哋諗住過去屋企對面大同酒家㗎，食過幾次，不如都係過嚟呢邊試下，個個揸架車嚟。隻價都貴。係啊，佢貴啲啊，一樣係使咁多錢就呢啲咯。你如果大同酒家整雪糕嗰啲啊，再嚟到羅氏蝦，佢哋揀啲清蒸嘅，仲有擺盤喎，幾靚。我唔客氣啦，食下隻蝦先，幾鬼大隻。咁都好喎。雖然好老實講啊，價錢唔平啊個蝦，但係佢有咁大隻喎，個蝦啱啱遮得住。依家可能都有膏啊。有冇膏啊？啲蝦有冇膏？唔係硬嗰啲膏咯，但係都有。有膏。哇，好大隻啊！阿婆要唔要攞碗飯啊？5磅攞一半啦。哇，仲有星洲炒米，咁咧星洲炒米咧，長者食唔到咧就可以再叫個白飯嚇，同埋仲有條魚在路上蒸緊。佢都話個星洲炒米先，好耐未食過。幾靚？好星洲喎！呢個咩嚟㗎？牛尾煲啊！牛尾啊！我未食過。少少啦。嚟到而家差唔多7點，外邊已經叫號啦。黑椒牛尾啊！咁你話如果我今日咁早嚟咧，大膽啲都可以唔 book 位啊，不過就最好唔好啦，book位唔使錢嘅。
好煙韌再試燒鵝先，呢個邪惡啲啊嚇。邪惡啲用個口咬嘅佢。呢個就係我哋嘅晚餐啦。咁啊，食唔晒會帶走嘅嚇。仲有咩未試啊？個果汁豬扒未試。喺度讚緊帶子特價咁嘅質素，幾好啊真係。我哋去到啲市場咧都見到會有帶子賣啊，係可以做得好平，因為佢細隻啲啊嘛。咁你要蒸啊嘛。帶子係好多功夫嘅，佢唔同蝦咁你就翻嚟白灼就得㗎啦嚇。帶子就唔同啦，帶子又要湯咗佢，又要清洗咗佢，仲要蒜蓉。北方嗰啲人點解識我部飛機嚟特登嚟兩日食廣州啲嘢走啊？嚟試下呢個牛尾。老實我哋去咗咁多個地方，成個廣州去勻所有城市啊，其實係得廣州係咁有氛圍嘅。不過佢有少少黑椒，同埋咧炆到好腍啊，好膠質嘅，要咬出嚟嘅，嗰個幾好。就係鹹咗啲啲咁多緊子而已。又試下呢個先。果汁豬扒有冇食？以前阿公次次都會點嘅喎。果汁豬扒咧，好考一樣嘢咧，首先咧就個皮唔好，嗰個果嗰個粉皮唔好太厚，但又唔可以冇，因為佢吸唔到啲汁嘅。呢一個。一咬落去咧，又要有肉，好啊！個醬汁咧，呢個咧就鹹咗啲啲咁多，但係其實都冇問題，呢個好奄尖嘅個要求，唔好淨係得個皮。有啲做得好差嘅，係會嗰啲醬汁啦，好似嗰啲色素定唔知點形容啊嚇，呢個唔會，可以。跟住再食埋隻蝦，幾多隻啊？今日佢叫餸嘅，可以係嘛？有咖喱炒米啊嘛。係啊。原先喺度炒牛河又換下佢。係，原先喺度炒牛河嘅，諗下，試下其他啦，幾好幾好。佢唔會太辣啦。有啲好死辣嘅。家你中意食咖喱咧，真係食咁多品啦。佢飽啦已經，個油菜添。唔係油菜啊！呢個鹽水浸啊，冇咁油啊，係冇咁多油。如果你最好都係鹽水浸。事情咧，嗰條魚點解咁耐冇嚟？我哋講緊笑，而家其實唔介意嚇，講得出嚟就唔介意。就係咪仲要去黃沙碼頭攞過嚟咧嚇？但係唔係啱先聽阿部長開咪嗌，有冇嗰條咁樣？佢應該係真係喺魚池嗰度搞嘅。芒果嚟。呢個正啊！木瓜糖水，喂，而家未食住飯後果嚟嘅，哇，幾靚！木瓜糖水。哇！點解要食蝦咧？就係因為燒蝦同埋紅色啊嘛。咁啊，通常咧，你叫得餸多咧，擺唔落個台面，咩蝦咧就同雞啊最快咧就拼埋一碟㗎啦，因為冇所謂嘅，因為佢哋都係乾身㗎。我食多隻帶子先，要趁新鮮食啊，有隻羹。哇！已經食緊呢個木瓜糖水，哇，好吸引啊！13蚊，有椰汁，呢個係桃膠嚟嘅，木瓜。係啊！哇！筍殼魚亦都嚟埋啦！哇！千呼萬喚，我哋仲講笑，真係講笑㗎咋嚇！話喺市場運過嚟，咁就算係都冇問題嘅，我覺得。仲有最貴打埋條魚啊！係最貴係條魚啦嚇！即使真係喺黃沙水產市場，啱先攞部電雞送過嚟都冇問題㗎嚇，仲好添喎咁樣其實。哇！應該喺邊度入手先啊？食個膠啊嚇！我唔客氣啊！筍殼魚最好老少咸宜，下邊仲有個爐熱住嘅。初三啊佢。趁熱食魚要。筍殼係一種我呢啲唔中意食骨嘅人啊，
就最啱㗎啦。佢冇話嗰啲骨啊好幼啊，幼到好似一條頭髮絲咁嗰種感覺嘅。但係又滑過啲肉，呢個部位都接受到啊啲骨。我係一個完全唔識掠骨嘅人，個魚非常好，值得等咁耐啊！幾好幾好。接落嚟我食埋呢個，呢剩低呢都係我㗎，你不多羹添啦。13蚊8係嘛？呢個係。呢個比較新鮮，如果唔係唔會等咁耐。唔會太甜喎，幾好。最遺憾就係戶外部分唔開放啊！如果唔係呢度就更為火爆。爆棚好似嗰度開放。嚟到呢度又同大家講下交通路線，呢一點好重要啊！最近嘅地鐵站呢，就係沙涌地鐵站，咁啊沙涌地鐵站仲有兩條線嘅交換，第一個廣佛線，第二個呢就係11號線。你咪沙苑嗰個過嚟啦，係嘛？上個站係咪沙苑啊？都會人到咩㗎嘛？係啊，係沙苑啊，上個站係沙苑啊，非常火爆。咁喺呢度呢，如果行過去沙涌地鐵站，應該係 E 出口。步行9分鐘就到嘅。呢度仲會有百友茶餐廳啦，同埋有個新開麥當勞好靚嘅。而家越嚟越多嘢玩啊！先頭咧，我哋講到嘴邊都有嘢食，冇講埋落去嘅。太古里係嘛？係啊，又有啦。山姆接着落嚟，下星期一應該係大家睇緊呢集影片嘅時候，後一日就會開啦。我哋諗住到時都過嚟睇下。咁啊，廣州第3間嘅山姆，好似係呢一間係最大。最大呢間應該係越新就越大嘅。因為佢依家係獨棟啊。即係成棟都係佢嘅。係啊，成棟都係山姆，所以佢依家係最大嘅。但係唔知嗰度塞唔塞車？好難講，不過佢星期一開張，佢係有考量過嘅。咁星期一啦。星期一，成個實塞車啊嚇！肯定塞車嗰度。隔離呢個叫廣船濱江公園，又係我哋上嚟嘅，叫船台1914啊呢個。廣船嗰度我哋又未去。係啊，未去過。咁啊，嗰度係近學董東地鐵站嘅。有冇廣船嘅老廣州啊？應該有嘅，我知道。已經有一次我哋喺芳村嗰度食晚飯，我而家仲記得㗎。咁啊，其實好平嘅。我哋喺芳村食2個人食飯，跟住有遇到觀眾嘅廣鋼定廣船啦，我唔記得咗啊。廣鋼啊，咁啊廣鋼。一路食，佢食埋單，梗係。你點解？阿部長話：我揾張單揾唔到啊！阿部長話：有人幫你埋咗啦，嗰個觀眾幫我哋埋咗單，咁啊好平嘅，100蚊嘅啫。喺芳村食飯，好好笑嘅。佢係廣鋼嘅，佢唔係廣船嘅。廣鋼，成日記住。好記得㗎。好記得，好好笑，好人。我哋最終食飽埋單係933喎，抵食喎真係。咁鬼多，送埋最貴就係條魚咯，192，蝦128，雞160，其他全部都係唔係太貴。佢哋呢度咧係即係靚嘢，梗係貴啲啦嚇。但係其他嗰啲咧都係幾廿蚊啊。最主要平喺呢度嘅，68、48，菜心米粉、蠔枝，成枱嘢啊，幾好，唔錯。